大家好，我係物理治療師 Jeffrey。今日呢條影片咧，我會同大家講究竟咩人咧會比較容易咧真係有耳石移位。嗱，我哋相信咧，大家睇到呢條片咧都好清楚知道究竟耳石移位咧嘅症狀係點噶啦。如果你哋唔清楚嘅話，歡迎咧睇翻我哋之前嘅影片，等你對耳石移位咧有更加多深入嘅理解。嗱，通常我哋講緊咧咩人會容易有耳石移位咧，通常有4類嘅人嘅。嗱，第一類就係講緊咧年紀大啊，通常年紀咧慢慢開始越大嘅時候咧，通常我哋講緊50歲以上啊。50歲以上之後咧，開始身體機能嘅退化啦，同埋咧，我哋本身耳石咧係我哋黐住喺內耳入邊咧有啲器官入邊嘅，咁但係慢慢咧開始年紀大嘅時候咧，我哋內耳器官入邊啲黏性咧，相對上咧慢慢啲黏性就會慢慢下降噶啦。當黏性下降嘅時候咧，就會好容易出現耳石脫落嘅問題。咁所以咧，我成日同啲病人講嘅就係話啊，點解一個後生仔，我當20歲嘅朋友，我哋講緊咧坐過山車，你唔會暈。但係點解你坐50歲嘅時候，你坐過山車會咁快容易暈呢？通常都係講緊我哋內耳咧下邊嘅功能咧都有啲下降嘅情況出現。咁所以咧，通常耳石移位咧都係我哋講緊身體機能咧退化嘅其中一個症狀嚟嘅。OK， 好啦，第二個狀態就係講緊咧我哋講緊頭部受過撞擊啊。通常咧可能講緊就係真係不經意嘅頭部外力比較一個碰撞，例如可能你咁啱跌倒撞親個頭。或者我以前有啲病人試過啊，游背泳游到最後個頭輕輕左撞我後邊，或者我落小巴唔為意一下個頭又冚到個頭之類。OK， 當喺呢啲情況，我哋個頭不為意，我哋叫唔覺意咁樣冚親個頭嘅呢啲我哋叫無情力啊。當啲無情力咁樣撞到個頭度嘅時候咧，我哋都會容易咧出現耳石咧有鬆脫嘅情況。咁咧我哋講緊呢個情況之下咧，都係容易出現有耳石移位。好啦，第3類嘅病人咧，我哋通常講緊咧就係我哋個頭部咧長期咧係一個唔正確嘅姿勢。咩意思咧？即係假設我哋講緊有啲人咧瞓覺坐梳化嘅時候咧，佢中意個頭咧咁樣向後瞓嘅。當我哋個頭咧長期向後昂嘅時候，向後仰高個頭嘅時候咧，係亦都係一個耳石移位咧重要嘅因素。所以同樣道理，例如有啲人咧，我哋去睇牙，去剝牙嘅時候，長期嘅嗰陣時咧，大約45分鐘至1個鐘頭咧，剝牙個頭都係咁樣向後昂咧，都係容易出現耳石移位。或者有啲病人咧，經常性做瑜伽或者做倒立，佢哋個頭咧都要向後昂。你見到咧3個共通點咧，當個頭部向後昂嘅時候咧，其實個邏輯上啊就係當個頭向後昂嘅時候，有啲地心吸力嘅拉扯咧，將啲耳石咧拉咗落嚟。可能本身你個頭部，我哋講緊耳石入邊嘅器官咧個黏力比其他人相對弱啲，咁所以當你向後昂嘅時候咧，我哋個拉扯能力就會將個耳石咧拉咗出嚟噶啦。咁呢個情況都會出現有耳石脫落嘅情況。好啦，第4類嘅病人咧就係講緊通常咧我哋講緊內耳入邊咧，我哋叫有啲內耳嘅疾病啦，例如有梅尼爾氏症啦，或者我哋有內耳發炎啦，或者內耳入邊有水腫，呢啲情況之下咧都會影響我哋內耳嘅結構，而且比較容易咧有耳石移位。不過大家放心，通常咧出現以上3個情況，或者你出現以上唔同類別嘅病人咧，都唔需要擔心嘅，因為我哋只要出現咗耳石移位，我哋好快咧。只要根據檢查幫佢做翻復位咧，按道理就唔會咁容易出現。但係你明白啦，假設你知道啊自己咧可能我哋講緊長期做瑜伽或者你姿勢唔好嘅情況之下咧，我都會建議病人假設佢真係要做瑜伽做 gym 嘅時候瞓喺地下做拉筋咧，個頭都揾嘢輕輕攞浪，就唔好完全向後昂，或者佢哋平時瞓覺嘅枕頭唔好太扁嘅情況之下，個頭都會咁樣向後昂噶啦。或者你明白，假設你年紀真係大啦，年紀真係大，即係身體機能咧，即係我哋要承認，我哋要接受咧，身體機能相對上係容易啲退化，所以我哋日常生活嘅動作冇必要，唔需要好似後生咁快咁樣喐噶啦。OK， 即係我哋叫正常放慢動作喐，即係我哋叫接受呢個情況，好冇？咁所以咧，但係大家唔使擔心，我哋講緊有耳石情況之下咧，相對上我哋比較高風險啫。但係只要我哋避開呢啲動作嘅話咧，按道理耳石係唔會不斷復發嘅。咁點解啲人話啦啊？點解我耳石好似成日翻嚟咧？個問題係因為大家之前咧好多時都係未有效解決啲耳石，或者等身體咧嘗試等佢自己吸收，但係唔係真係做一個有效嘅耳石復位。OK， 咁所以如果大家真係有任何問題嘅話，歡迎咧喺下邊留言，我哋會盡快回覆大家。希望大家頭暈嘅問題能夠早日得以解決。